想溝通得好啲，試下介3個詞語。第一個係次次，第二個係成日。當我哋講話你次次都係咁噶啦，又或者係話你成日啊都係咁論盡嘅，咁對方除咗唔開心之餘咧，都會有啲憤怒，覺得我哋咧冇留意到咧佢付出嘅努力或者佢嘅改變啦。咁而如果咧我哋可以咧同佢講話啊，希望咧你下次可以準時一啲啊，又或者係提供一啲實際嘅方法去改變，例如話啊，如果你驚唔記得咧，可以貼張紙喺門口提自己㗎，咁嘅時候咧，對方就會覺得咧比較容易接納我哋嘅意見啦。第3個要戒嘅詞語咧就係但係，因為好多時咧我哋講完一句説話啦，跟住咧或者係一個讚美嘅説話之後咧，只要有但係呢兩個字出現咧，大家就會覺得之前嗰啲説話都係客氣或者係廢話啦。例如你同人講啊，你煮啲餸好好味啊，但係碟菜真係太鹹啦，咁對方咧只會記得咧你最後嘅批評。咁如果你可以換個角度嚟講，啊你煮啲餸好好食啊，如果咧碟菜可以咧淡翻啲就更加完美啦。咁嘅時候咧，大家咧都會開心一啲，亦都咧更加容易溝通落去啦。